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端午節啦，唔知你哋會唔會好似我咁掛住想食粽呢？咁想食唯有自己整啦。先睇下材料先啦，材料亦都好簡單嘅，大概係20個嘅份量。呢個係喺太平超市買到嘅竹葉啦，我哋剪頭剪尾剪齊佢啦。咁然後呢，對剪完兩邊都剪完之後呢，就要揾啲熱水嚟浸下佢嘅，因為我盤唔夠大，所以呢，我要揾啲嘢擲住佢，頭尾都要即係有時轉下位置，等佢更加均勻啲啦。一大煲滾水啦，我就落浸唔使好耐嘅啫，10零分鐘，佢稍微軟啲就可以用噶啦。如果你個盤好似我唔夠到大嘅話呢，你要浸一浸佢咯。另外一邊都一樣嘅，浸好嘅粽葉呢，你要出嚟抹一抹佢，等佢唔使咁濕立立。後邊嘅材料係我提前1晚浸好嘅材料，呢個呢，就係糯米同埋綠豆呢，都需要加啲鹽落去，你自己調啱口味就得噶啦，加1匙羹鹽到啦，調下味。呢個就係用五香粉醃過嘅豬肉啦。五香粉啦、鹽啦、少少豉油啦，咁呢，我就用呢個線嚟，粽葉呢係骨對骨咁樣對住啦，尖頭到腳咁樣對住啦，一邊係尖嘅，一邊係圓嘅，咁樣放埋一個位置。咁有少少錯開啦，兩塊葉等佢闊啲啊嘛，喺中間嗰度窩個位俾佢，大概係上面3份，下邊1份咁上下距離啦，有個三角形，嗰個底呢，接好咗就唔會漏米嘅啦。咁呢，首先呢，就放入啲米啦，塞住個哚位啦。放完米呢，篤好佢啦，整實啲，係啦，整實啲。咁呢，就放啲綠豆。然之後放五花肉啦，咁呢個粽好魔鬼嘅，嗰嚿肉唔夠肥，我仲特登整咗嚿肥肉落去添，所以呢，叫做魔鬼鹹肉粽啊，食起身夠晒魔鬼。好啦，再加啲綠豆落去添，最尾呢，係要用啲糯米封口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加花生嘅時候呢，就頭先加豬肉嘅時候，旁邊就放啲花生啦。咁呢，兩邊窩埋嚟啦，然之後攞上面嗰塊冚落喺下邊度啦，冚落去，剩低嗰個尾呢，就接返個角，接返嚟埋邊呢度，咁就要揾條繩嚟紮實佢啦。紮粽咁紮，隨便你點紮，最緊要紮得實。咁呢啲鹹草好矜貴嘅，咁我做個示範嘅時候就用呢條矜貴嘅鹹草。一般我自己食只能夠用棉繩紮嘅啫，因為我哋淨一包粽葉淨係得幾條草嘅啫。用你自己嘅方法嚟紮實佢就得啦，冇咩特別講究嘅。OK， 話咁快就做完一個三角粽，再睇多次，睇多次，向兩邊包實佢啦。然之後呢度封好口啦，係啦，粽葉咁樣呢就對接向一邊，整個角出嚟嘛。然後就紮實佢啦。我哋試下另外一種包粽嘅方法啦。呢個比較用得多葉啊，用4塊。首先用2塊交叉，中間窩個位。窩一個角出嚟啦，就依次放入呢個材料啦，
然後呢，就一邊封埋嚟，另外一邊封過去，咁兩邊啊肯定係漏晒餡噶啦。咁點辦呢？兩邊都係用一塊竹葉，用呢個方法同樣地咁樣包住佢。首先都係骨向裏邊，骨喺中間啦，呢個時候放喺中間位，向上接。咁呢，大家就叫呢度做四角粽啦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如果你啱啱學嘅話呢，包呢個粽仲容易啊，因為有4塊粽葉俾你操作。然之後就用你嘅方式紮粽咁樣紮實佢啦。OK 啦，就係咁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已經包咗20個粽，要放落去個大瓦煲度煲。咁呢，一共要煲2個鐘頭，用中火。你睇下幾好，幾靚嘅粽。咁呢，可以放喺雪櫃慢慢食啦。食嘅時候可以煎香佢啦，可以助熱佢啦。隨便你鍾意點食都得，亦都可以淋豉油。如果鍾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。OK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